而家冇晒㗎啦，啲閘嚟㗎。我哋嗰次咧就喺尖沙咀加蘭圍，咁就利時商場，咁其實呢個好長㗎，好長嘅。咁就呢個佢就用，因為比較少添，佢就用自己一張相自己一張相同女朋友一張相去做一個素描啦，呢個做漫畫咧，另外從側邊做嘅。佢嗰間匹咧就係赤鱲角咁啊已經甩晒嘅，咁我成日整容前啦，準備整容個樣，咁嗰個威塔咧，我哋稱個塗鴉姐做威塔啦，我哋嘅隊員啦，咁就根據本身佢呢個老細嘅意思，咁即係佢嘅期望，佢嘅意思咧，咁跟住佢就起咗稿，跟住咧就做咗呢個真係即晚嘅作品嚟嘅，因為唔可以做太即係好快咁揾兩個朋友係好快咁去係做咗個作品。咁我成日形容整容前同整容嘅做中意咁樣變聲嘅。咁佢戴咗 mask 啊，因為呢個係髮型屋，唔係好大嘅，即係會同埋都睇翻就雖然係嗰個顏色唔係用好多，其實白色啦、淺藍、深藍啦、灰啦、黑啦呢幾隻顏色，咁但係可以做到有唔同嘅層次嘅嘢，海豚啦、魔鬼魚啊，或者草啊、海馬冇編出嚟，即係有唔同咧，有啲我唔編出嚟咧，即係可以做到咁豐富嘅構圖咯。呢個仲係我哋好幼嫩嘅情況下發生嘅。就係嗰年嘅文化中心俾人塗污嘅，咁我哋正話我就講，我哋就係早佢哋，應該早半年發生我哋嘅塗鴉班，我哋開始有系統地去組織呢個塗鴉活動。咁跟住就因為呢個文化中心塗污事件發生之後咧，咁我哋就變成咧好多傳媒嘅記者嘅焦點啦，因為可能就出邊未必有一個咁公開嘅人或者機構俾佢哋去追訪，因為通常啲地下就通常佢哋唔會露面㗎嘛。我記得做嗰陣時咧，都有兩個警察行過喺度，側邊有人圍觀，有遊客圍觀，有兩個警察行過，咁嗰兩個警察就喺度講咯。佢話其實係啦，應該俾多啲地方去講係僆仔啦俾多啲地方啲僆仔瞓，唔使佢哋咁畫啦咁樣，咁即係啱喺度圍觀去睇，咁又講咗句咁嘅説話，我覺得係幾有意思咯。即係呢個車隊嗰個車主啦，咁其實都比較嘢㗎，我睇佢即係佢即係我自己會覺得佢係接受一啲比較前衛啲嘅嘢咯同埋年青人啲嘅，咁佢就佢開頭就試一架車嘅，咁試下咧，咁佢試完一架車之後咧，跟住就嗌晒我哋，呢個係婆婆嚟嘅，即係我哋 centre 嚟嘅，咁跟住嗌晒我哋啲隊員咧去佢嘅另外一個車場有幾架車一齊做埋佢咯，即係做咗都頗長一段時間咁樣，咁我其實即係俾佢都睇到係一個節目，呢度係有電話嘅去俾我哋去宣傳啊咁樣咯。